粵語經典人名，響朵必備。Round 1，斜釘橫揮。借啲水嚟啊，八婆。匿嚟匿去都唔係路㗎，唔通成世人偷偷摸摸咁過咩？咩啊！神州流流撩交打，我殺人如麻，我懟你啦！勁有鬼用咩？咪同我一樣踎喺度着草啦，開翻幾粒鐘，咪一條好漢咯。點着啊？你識着咩？教我啊！你咁叻！你唔使拋我實話你聽嘅。你去重慶大廈51號鋪嗰度拎啦，佢幫你整埋本假護照，一條龍搞掂晒咯。你做咩唔幫我啊？幫你老味啊，抽佣噶，佢就響我朵啊，斜釘橫揮啊，我哋仆街走我數啊，斜釘橫揮。Round 2，正人君子殺手紅。我就係威震油尖旺，殺遍蘭桂坊，風流而不下流，性感而不惹人反感，風度翩翩，義氣行先嘅床上小旋風，姓鍾名楚紅。偶像，你講漏好多啊 Who's talking？ 我講漏啲咩？仲有嘅就係殺盡波蘭街，勇闖中國城，風度翩翩，得閒啊偷襲人個鏈，人人都俾面，你叫完雞就唔肯俾錢，一爆堂堂，搏完就唱到你面黃，床上旋風，玩完就唔使1分鐘，人稱百毒神君殺手紅啊嘛，係嘛？公道自在人心，你問下在座有邊位唔知我係正人君子啊？唔好亂講嘢啊！誒，各位，呢一位正人君子殺手紅。Nice。Round 3，牛黃星。你之前又話佢係你條女，你而家先自我介紹，你只係坤我咁話啦喎。我牛黃色最出人老點噶啦，你咪等我多下其他人不得搞。頭女講乜春啊？我叫咗你哋一個月個好啲印度話，我叫你嚼起啊！聽你講廣東話咪得啦。嚟㗎！走啦！成日不得話你啊，你個落地啊！頭女又講乜春啊？叫你追啊！聽你講廣東話啦。追啦，木仔仲講。Round 4，奔雷手文泰來。打我！停手！贏咗咪算咯，仲想攞人命，即係當我奔雷手文泰來流嘅啫。哎呀！厲害 ！Round 4，李竹松與屎忽龍。咩名？化哥龍。咩人姓化嘅咩？身份證。咁你咪就打阿龍咯。身份證啊，冇帶。多條 charge。真名係咩啊？屎忽龍。咩龍啊？屎忽龍。屎咩龍啊？屎忽龍啊！屎忽龍？姓屎叫做忽龍啊！喂，你阿爸你阿媽同你有仇咩嚇？改個咁嘅名俾你嘅？喂，千年蟲，呢個僆仔個名同你不相伯仲啊！做嘢啊你多事。屎忽。喂，你做咩㗎？李竹松，你叫李竹松啊？李竹松啊？你真係竹松啊你！喂，你同你老豆唔妥啊，定係你老豆同你唔妥啫？李竹松，嘿，李竹松，喂，你仲拿個警車牌啊？坐低啊！我同你攞份口供啊！咩名啊？我問你咩名啊？
屎忽龍啊！ The end。